咦？頭先嗰球真係影唔到。哇！球星啊！黐線咗頭，佢隻膝頭哥冇咁好啊！一下咬喎。我都懷疑啊，頭先好似係冇撳掣喎，我記得。佢翻嚟喊我喎。我想同佢同年啦，點解佢膝頭哥咁好嘅？唔關我事喎。然後就翻嚟就喊佢喎。我都諗緊係喎，頭先我諗緊，死啦！好似冇撳掣，行出嚟嘅時候。佢今晚會自己睇片。點解會咁嘅？冇球。繼續，我啱啱喉錄唔到喎，好意思喎，我唔記得撳掣。
好似有少少尷尬喎，好過隔離嗰度。你但係一個人都冇喎，冇擺落人哋嗰個位，人哋有咩事？係咯，即係好似尷尬咗少少一個人都冇。嗰陣先咯，係咯，企喺度先啦，你。睇下點啊？你因為費事啦，應該又唔想變咗嘢。唉，對呢隊手唔想變。係咯，呢啲咁嘅似係啦。但係都唔係你陣間換完衫係整齊嘅制服，有線嘅眼神。我哋話冇擺上去先啊，皮齊。我哋驚尷尬啫，人哋冇人喺度睇住我哋啲嘢喺度。而家唔見嘢鬧我哋㗎。我哋擔心多咗啫。係啦，多咗。我同你太天真啊！都係。大嘢啲冇所謂。中國擺唔得閒。咦？我呢個袋仔邊度嘅？開落之後。你嗰個好撚擔心喎，真係唔夠教。有嘅有嘅。你就會好正宗喎。唔係啦，落口冇人逼咁埋口唔到。仲要好地波啊！送到口唔要，不嬲送到麥口唔要㗎啦。你話你撩高少少俾我啊嘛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我就車身嚟。唔係啊，係要冇機會攞嗰啲啊，都唔知點解冇機會攞嗰啲啊。要啲零機會嗰啲咧，倒掛嗰啲咧，即係下下要俾你倒掛，即係你而家唔到嗰啲。